自殺咧，係咁多種死嘅方式得嚟，其中一種係令到親友同家屬最難啃或者最難接受，或者係令到個哀傷過程加倍困難嘅一種死亡嘅方式嚟嘅。即係當你話你有好似有好多疑問冇辦法再親口問啦，我諗嗰個。即係之所以你好想揾個答案，其實背後係反映緊其實你有好多嘅情緒，即係好似好想揾個出口，揾個源頭，去好似揾到咧，先至有嗰種即係啲情緒先至好似有個出口咁樣。自殺嗰個情況咧，仲有一個特別位咧，就係自殺嘅家屬咧，通常都會有好強烈嘅內疚同埋羞恥感。呢個係同好多其他嘅死亡方法好唔一樣。好多嘅內疚啦，會諗係咪因為我講咗嗰句啊？如果我當初冇咁樣對佢啊，或者佢當初 send 咗呢樣嘢俾我，我係咪應該即刻 sense 到其實原來佢係想自殺啊？點解我冇做呢樣冇做嗰樣啊？係咪我做得唔好啊？所以令到佢會自殺啊？會有好多嘅內疚啦。亦都有好多嘅羞恥感啦，因為哇，我係佢親人喎，咁如果係仲要係同一個家庭係嘛，咁其他人梗係會諗，即係梗係我個家庭唔好啦，係嘛？我家庭唔好，我作為伴侶嘅，我梗係唔係一個好嘅伴侶啦。如果我係父母，我梗係唔係一個好嘅父母，所以好似先逼到我嘅小朋友自殺啦。如果係我嘅即係如果係長者咁樣，係我嘅長輩咁啊，梗係咪我唔夠孝順，我唔夠好，所以令到佢哋自殺咧？咁都會有好多羞恥嘅感覺啊！所以咧，亦都令到自殺嘅人士嘅親友咧。好難去同人傾啊！呢一份嘅羞恥感，或者甚至可能我唔知你有冇啦，喺同其他人講都有啲人係連講佢係自殺死都講唔到嚇，因為就係一份嘅羞恥嘅感覺。咁所以其實亦都會令到嗰個哀傷過程咧係更加難去 go through， 或者更加難去度過。咁又可以有好多其他嘅情緒，譬如嬲啦嚇，點解你要用呢個方式嚟結束自己生命啦？亦都可以好擔心啦。特別如果係一啲抑鬱自殺啊呢一類嘅，咁你會諗，唉死啦！屋企好似大家都有呢個基因喎，一個有抑鬱症，可能唔止一個，可能第二個都有，第二個又會唔會自殺咧？咁樣或者我自己又會唔會咧？咁亦都可以係如果有宗教信仰咧，甚至有時有啲宗教你都會諗有啲宗教可能話自殺就要落地獄啊，係唔容許啊，或者有啲宗教可能會講到咧自殺咧就唔知點解冇得投胎啊，咁可能又會有好多啲宗教上嘅一啲嘅即係嘅謠傳啊，咁令到個自殺者家屬或者你可能好唔安心。咁所以呢啲位咧都係嗱，如果係同宗教有關，我真係幾建議大家去揾翻你嗰個宗教，唔係求其去翻你平時去開嗰個堂口或者你個教會，去翻揾翻你個宗教有一啲專門去處理生死嘅嗰啲嘅部門，因為咧講去到死亡呢個題目咧，喺宗教上咧，就算係你平時見開嘅嗰啲神職人員又好，出家人都好，佢哋都未必係好擅長或者好熟佢哋個宗教裡面其實對於呢件事係點樣睇嘅。咁所以有時佢哋可能隨口噏咗啲嘢咧係可能係甚至可能係錯嘅。咁所以咧你真係去翻嗰啲宗教專係有一個堂口一個部門，有某一間 church 佢專係特別講多啲生死嘅，咁你去揾翻佢哋，咁佢哋講嘅嘢咧會比較貼近，即係你嗰個宗教點樣去幫你去面對，譬如自殺啊呢一件事啊咁樣。咁同埋咧，即係自殺，畢竟喺呢個社會上唔係一啲最常見嘅死亡嘅方式啦。我諗作為自殺者親屬，你都唔係咁容易揾到同路人啊。有好多嘅感受咧，你就咁同身邊嘅人講，佢哋都未必會明白。咁所以我都幾建議你去翻揾翻啲團體、啲機構咧，佢哋係有同路人嘅
有嘅，以我所知有團體咧，佢哋專係服務一啲自殺嘅親屬。咁你揾翻佢哋咧，大家一齊去可以真係講翻大家嗰個經歷或者經歷過嘅嘢，互相去支持。咁對於去經歷嗰個哀傷嘅過程咧，係會有用好多。要經歷親友自殺呢一件事咧，係一啲都唔容易，而且係好痛嘅，係好近嘅。所以喺呢個時候更加唔好，亦都唔需要逼自己，或者覺得自己應該要點樣點樣，唔應該點樣點樣先好。反而其實你嚟到今時今日，可以行到嚟呢一步，你嘅人生其實已經唔容易，因為所有嘅艱難唔係淨係自殺之後先開始。我相信喺前面嗰段路可能你同呢一位嘅自殺親友行嘅嗰一段路，可能對你嚟講，作為一個身邊嘅人，已經好唔容易㗎喇。咁所以都即係唔好睇輕咗自己嘅付出。我都相信你係有付出過有經歷咗好多嘢。咁所以即係都俾翻一啲肯定自己，或者都唔需要對自己要求好高啊，或者好 harsh 啦。其實你自己都係一個好值得去愛惜嘅人啦。